大家好，又係阿 Boy。今日咧介紹嘅珀麗灣兩房咧，咁就係我哋屬於市場暫時最平嘅露台兩房，咁啊位於係三期嘅。咁我都知道有好多客人咧揾500萬內嘅兩房咧，都睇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呢一間係最近先收鎖匙嘅，租客最近搬出咗。咁我哋可以先睇一睇個內部間隔。等一等，最近咧有客咧同我睇珀麗灣嘅時候咧，咁原來咧佢哋唔知咧，原來荃灣西係有巴士係可以入到嚟嘅喎。咁不如今日我哋就帶大家點樣行啦。咁首先由 D 出口啦，直行咁穿過寵物公園啦，咁沿住呢條路咧不停直行，咁去到如心廣場嘅巴士站。穿埋呢個地方，等埋條紅綠燈過，咁我哋其實咧直望咧就已經係呢個巴士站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睇完交通啦，我哋就再睇下個物業資料啦。實用去到552尺嘅露台兩房，間隔好方正實用。好，我哋一入嚟咧，咁就係一個廚房啦，咁間隔都好實用嘅，好方正。廚房會有個窗口嘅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、雙爐頭加個電池爐頭。咁儲物位咧都好足夠嘅，你見到都好多儲物空間啦，上面有啦，下面都有嘅。咁有個微波爐，洗手盆喺呢一邊，下面都有個儲物位，咁絕對足夠嘅儲存量。去到客飯廳方面呢，咁呢一度呢就係一個飯廳啦，客飯廳好分明。咁我哋先望一望個景觀啦。咁係屬於低層嘅，咁如果高層呢就望翻深井嗰邊啦。咁我哋依家就望到啲樹啊，同埋下面村屋位置。咁唔多唔少呢，因為佢層數比較低少少。咁都會有少少車聲嘅，咁所以都導致咧佢個價錢咧點解咁優惠都係咁嘅原因。咁但係咧相對咧佢個尺數方面咧，咁好多客都中意呢隻積嘅。好，到之後走廊入去啦。咁值得留意就係咧佢個浴室咧係名次設計啦，同埋咧佢個浴室都係相對咧比起5期嘅浴室會大好多嘅。原裝設計，細房方面呢，咁佢嘅採光度你見都好夠啦，因為都係向翻西北呢邊啦，咁好方正嘅。牆身就用咗牆紙，咁到時可以自己再搞一搞油漆方面啦，因為都始終上手租客住過，可能都有啲使用上嘅痕跡。地板就木地板嚟嘅，咁到主人房都係做咗一啲牆紙啦，做牆身嘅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可以做一個大嘅入牆衣櫃嘅。睡房方面咧，咁主人房方面咧，咁可以擺到一張4、6尺嘅床，一定冇問題。景觀都係望翻村屋嗰邊。今日咧睇完呢個單位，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喺珀麗灣嚟講咧，性價比係最高㗎啦，接近。咁佢依家咧業主開價咧500萬，咁應該仲有少少商議嘅空間。咁如果真係啱嘅話咧，要快啲過嚟睇啦，因為我哋珀麗灣嘅兩房500萬樓下咧都在倒數中。咁如果真係啱睇完之後有合適嘅話，可以盡快約我睇樓啦，因為呢個單位都係鎖匙盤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